大家好，我係 Taurus 啊，今日會表演一個米奇老鼠魔術。好啦，咁請大家安靜。安靜啊！咁算啦，睇嚟今日都係做唔到呢一個嘅啦，咁我就都係彈烏克麗麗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彈多雷咪之歌，即係哆唻咪之歌。好，開始。好，我彈得好唔好聽呢？咁應該就係好，或者麻麻地，應該正常就麻麻地啦。好，咁啊，咁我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見。仲要記住點 like、share， 同埋仲要夾埋隔離個小鈴鐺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